唔知咧，又唔一定用粉紅色嘅。今次同大家分享一個香檳色系嘅眼妝。為咗增加底妝嘅貼服度同水潤感呢，我會以精華同粉底咧以2:1嘅份量咧溝埋做今次嘅底妝嘅。用手指印壓嘅手法咧，除咗可以增加底妝嘅貼服度之餘咧，仲可以令到底妝咧有遮瑕度得嚟咧唔厚重嘅。為咗保持今次底妝嘅自然感呢，我今次只會用咧比較 creamy 嘅遮瑕膏咧遮咗面上呢個疲亂嘅黑眼圈嘅啫。而我哋都可以用遮瑕膏咧遮咗眼皮嘅色素咧，咁之後嘅眼妝咧就會更加出色噶啦。等個輪廓自然有光澤咧，所以我今次會用光影膏咧打喺鼻梁啦、下巴同埋唇山嘅位置嘅，輕輕掃上一層碎粉咧就可以咧定妝之餘咧又保持面上嘅光澤感噶啦。咁而遮瑕膏嘅部分咧就可以用粉撲印壓。增加持久度嘅。為咗保持 baby fat 嘅呢個面型呢，我只會喺面嘅角落呢個位呢打上陰影粉嘅啫。畫眉嘅部分呢就比較簡單啦，只要畫出一條自然生眼嘅眉形呢就可以噶啦。記得呢用螺旋掃掃勻眉頭同埋眉中間嘅顏色，咁眉呢就會更加柔和噶啦。今次呢，我會用到 Hello Kitty 嘅 Eyeshadow Palette 咧去做眼妝嘅，入邊嘅色系呢都非常易襯噶。首先呢，用手指點呢隻香檳色，推勻喺眼皮前部分嘅2/3嘅位置。再嚟呢，我就會用 Hello Kitty 呢個化妝掃套裝呢，入邊呢支嘅眼影掃，做以下落嚟嘅眼妝嘅。首先呢，就用眼影掃點少少呢個金屬嘅銅色，由眼尾開始向前畫，慢慢形咗一個眼窩嘅輪廓，再喺眼窩上面呢條界線呢來回掃，咁就可以做一個自然嘅眼窩噶啦。都可以喺下眼尾嘅部分加翻少少陰影輪廓啦，咁隻眼呢就會更加立體噶啦。之後換一個細掃點呢個香檳嘅啡金色呢，畫喺下眼線後邊嘅3/1位置，加重眼尾嘅部分。再要逐少嘅形式呢，伸延上上眼尾，做翻一個連貫嘅。之後呢，就用 blending brush 呢掃開之前頭先呢畫嘅眼影所有嘅邊界。內眼線呢，如果想柔和啲呢，可以用啡色；想精靈啲呢，就可以好似我咁用黑色都可以嘅。重點係呢，喺後下眼線呢個三角位呢，要填滿佢，少少就夠噶啦。之後呢，再用一個深啡色呢，掃鬆頭先畫嗰個眼尾三角位，加深眼尾呢個三角位嘅輪廓。呢個眼影嘅畫法呢，除咗可以令到眼尾變成重點啦，就可以自然咁樣營造下垂眼同可愛感嘅。因為我哋今次眼妝嘅重點呢係擺喺眼尾嘅眼影部分，所以眼線呢就以貼近睫毛畫一條超自然嘅眼線為主。咁當然眼尾可以拉後同埋下垂少少啦，但係唔可以太過分嘅。之後呢，再用呢個香檳金色印喺眼皮嘅前部分，增加翻成個眼妝嘅光澤感嘅。如果想可愛感更加增加呢，可以用一啲香檳粉紅系嘅眼線筆呢，畫喺眼頭底下嘅位置，再用粉紅色嘅眼影粉呢掃喺上邊。夾完睫毛之後呢，我就會用 Hello Kitty 嘅 mascara。佢呢隻 mascara 呢，其實我覺得好好用啊！佢呢可以做咗好自然纖長嘅效果啦，而且唔會有曱甴腳噶喎。佢嗰個纖維刷頭呢，可以令到搽出嚟嘅睫毛呢根根分明之餘呢，又唔會太過厚重、太過生硬呢，最適合呢今日情人節用噶啦。為咗令啲睫毛呢有更靚嘅效果呢，我就會用呢啲呢睫毛梳呢去梳順啲睫毛，等啲睫毛呢好似頭髮咁樣一條一條根根分明咁柔順嘅。咁而下睫毛呢都好重要噶喎，你梳得整齊呢，梳開咗呢就會更加纖長、更加靚噶啦。最後呢，我就會揀用一隻光澤感偏高嘅淡粉紅色呢做今次嘅胭脂嘅，輕輕掃喺蘋果肌上邊呢已經夠自然可愛噶啦。而今次 Hello Kitty Graffiti 系列呢，一次過出咗6支唇彩，而我今次呢，就揀咗呢隻桃粉紅色嘅呢去做今次嘅唇妝，淡淡地嘅粉紅色呢已經好夠噶啦。
而今次成個妝呢就完成啦。而今次嘅香檳色眼妝呢，我冇用太多顏色喺上眼皮嘅，反而下後眼線呢先係今次眼妝嘅重點。咁樣可以營造出呢可愛嘅下垂眼之餘呢，又唔會太生眼突兀嘅。而唇妝呢，就會用淡粉紅色啦，去營造年輕嘅可愛感。除咗化妝呢，又點會少得指甲油呢？今次呢，我會以深色配搭粉紅色呢嚟營造呢男女一對呢個情人節嘅主題嘅。除咗化妝扮靚之外呢，今次 Hello Kitty 呢仲出咗呢個好得意嘅化妝台鏡啊！希望今次大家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